呢個都夠高。跟住你呢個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咧又嚟呢度咧，星期日咧放假，究竟有啲咩俾你哋玩咧？咁我當然啦，最中意咧就係帶你哋去一齊去玩嘅地方咧。今日星期日咧就嚟到龍華區上面呢度咧，心跳玩家呢度咧大概有3層樓高，成8000尺嘅活動俾你去玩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今日咧就上嚟呢度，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去玩翻入邊睇下有啲咩玩啦。呢度叫心跳玩家，咁其實夜晚佢都有啲燈城嘅，但係我哋而家晏晝今日天氣晴朗，所以我哋而家入去玩啦。我再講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你買完呢個保險之後咧，就去呢度轉去右邊啦。呢度會有一個價目表啦。咁喺價目表上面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佢計翻咧，你平時基本上係單人啊、節日啊，或者女仔啊，或者可能一家大細嚟嘅時候係幾多個價錢啦。其實基本上我今日上嚟嘅時候咧，係19蚊，158嘅啫。咁平時如果你自己可能平日嘅平學生嗰啲就平啲咯，甚至乎可能有週4啊，有啲嘅單身假期98蚊都會平嘅，基本上。咁如果你係譬如公眾假期嚟嘅時候咧，就會係180蚊嘅啦。咁所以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咁基本上好似之前咁啦，去親呢啲玩家就咁嘟，咁就可以入到去噶啦。咁我哋就已經揾到一個 VR 嘅幻影升空機啦。咁哦，係喎。咁咧，我哋喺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全場你都要咧換翻對襪嘅，唔可以着對鞋周圍走嘅。咁我哋首先換咗襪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咧呢度咧都會有一個擺嘢嘅，基本上所有都要。得㗎啦。手一定要抓住2秒。呢個都夠高喎，兩個一齊喺度着住呢件衫，我哋兩個一齊喺度着住呢件衫。放了是不是啊？呢個好玩，呢個好玩嘅。另外一個遊戲啦，就係海盜船啦。好。哇！呢個都睇下可以玩。呢個篤波啦，有桌球啦。好，咁桌球隔離咧就會有一個射箭嘅。玩呢一個裸體 5D 嘅影院，你射啊你！自由球嚟㗎佢嗰個。梗係啦，一定坐定落嚟啦。好啦，我哋玩呢個啦。
佢話佢瞓喺度。跟住唔影啊 cut 咗啦。最多應該唔夠你玩啦，我落翻去啊呢個。咁講俾大家聽啦，其實玩呢個咧都真係比較高嘅，因為咧佢要企到上去咧最高嗰個12層樓咧，先可以咧玩嗰個嘢，所以對於我嚟講咧，有少少畏高嘅人都比較驚嘅。咁跟住咧我就玩呢個攀石啦。咁其實呢個咧都幾好玩，幾容易玩嘅。其實佢哋呢度都有少少嘅唔同嘅難度，但我就玩第一條咯，因為第一條就冇人玩，你另外嗰幾條咧都已經有人玩緊嘅，所以其實基本上都可以好快咁樣爬上去。但我就冇玩晒咁多條咯。咁你見到我其實都幾輕鬆咁可以落返嚟，其實大人細路都可以玩到，小朋友都玩到㗎。咁只要喺隔離咧着返啲套裝啊、戴返頭盔啊、腰帶嗰啲咧，基本上咧小朋友同大人咧都可以去參與嘅。同埋你見到我而家咧玩完之後咧，都會有啲安全人員幫你去拆返解所有嘅嘢嘅。咁呢個咧就另外阿俊去玩嘅一個攀爬嘅攬住嘅懸吊。點啊？跳落嚟啊！跳落嚟啊！跳落嚟啊！係啊，跟住跳落嚟啊！2樓咧，我哋會有保齡球啦，有得揸呢個嘅賽車啦，喺呢度有得打機啦，有嘅波波池啦。咁其實你而家見到呢個波波池好似冇人玩，其實唔係㗎，一陣間有幾個大人喺度玩波波池㗎，同埋隔離咧保齡球啦。然後上到3樓咧，就會有呢個奔床啦。咁佢呢度有示範我哋點樣玩啦，同埋唔可以。跟住嘅就係有碰碰車啦，咁但係肚餓咧，呢度有得俾你咧，可以休閒咁坐喺度啦。咁呢度會有小食啦，咁喺價錢上面其實都唔會太貴嘅，基本上咧呢度咧就係有咁多樣嘢玩嘅啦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基本上咧都玩到個頭咧亂晒，同埋咧會出晒汗嘅。咁其實呢度咧，如果一家大細嚟玩咧，我諗咧2個半小時。如果大人嚟玩咧2個半小時，而家差唔多。如果小朋友嚟玩咧，我諗玩全日都 OK 嘅，佢個價錢都唔貴。咁你可以大家可以睇嘅試下過嚟玩啊！咁好啦，仲有其他項目嘅嘢咧，我哋都要試下去玩啦，係咪啊？咁另外有個笨豬跳嘅項目啦，同埋有個斜滑梯嘅啦，咁就要去到最高呢一度想試下嘅。咁但係由於而家咧就冇得俾你試，我今次咧就暫時啊冇影到。可以啊。那邊有裝嗎？對，裝到中間。係啊。
好，OK，好。搞掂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做緊一個咧，咁今次咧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大家去第二度玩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夜晚嘅心跳玩家樣啦，拜拜。